喂，大家好啊！我哋嚟呢個葱油炆雞啦。嗱，呢個做法呢，睇落去好似好複雜咁。哇，使唔使大炒大鑊咁㗎？其實唔使㗎。我個秘技呢，就係而家啲超級市場呢已經有好多嗰啲黃油雞件呢係有得買㗎啦。咁一盒呢都係20-30蚊到，都幾新鮮㗎。如果你人多呢，你咪買2盒咯。咁你買到返去連切同埋斬雞都唔使㗎。咁你返到去呢，最重要一樣嘢呢，就係咁以呢，就醃下啲雞。咁啲雞呢，我通常會咁樣做嘅，我會落啲豉油啦，落好少好少嘅糖啦，咁然後呢，就加我嘅即係古越龍山啊。即係好多人呢就中意用紹興酒嘅，咁但係紹興酒用咗咁多年呢，佢味道真係好濃啊。咁我最近呢，就用咗呢個叫古越龍山，咁嗰陣味呢係完全唔一樣嘅，而且個清香程度就高過普通嘅紹興酒幾多下嘅。咁得出嚟個效果呢，尤其是整雞呢，古越龍山都比較好味嘅。咁所以我提議大家呢，就落古越龍山咯。咁如果中意濃味嘅呢，除咗有呢一個紹興酒作為一個選擇之外呢，大家可以考慮呢，有啲威士忌呢係好平嘅威士忌。你而家去嗰啲有數字嗰啲鋪頭呢，即係賣埋零食嗰啲鋪頭呢，咁其實佢哋都有一啲呢，好似係喺菲律賓嚟嘅威士忌啊，嗰類嘅，甚至乎白蘭地，我講緊一支呢係幾十蚊嘅啫。咁嗰啲呢，其實攞嚟整呢一類型嘅餸呢，又係非常之香嘅。咁呢個做法呢，嗱，你醃咗你啲雞件呢，就擠埋喺二邊啦，即係唔使搞咁多啦。咁你呢，就做呢一個即係呢個叫葱油雞嘅重要部分咯。咁葱油雞呢，咁就一定要有葱啦。咁蒜頭就唔使啦，但係反而呢，今次就係一個葱同埋薑片嘅一個即係組合嚟嘅。咁薑片呢，就我建議大家如果有機會買得到嘅呢，就買嗰啲細隻嗰啲薑。嗱，唔成日買到個樣咧，好似好污糟咁，好鬼多泥掹住咗佢嘅。嗱，你唔用嗰下呢，就唔好清咗啲泥啦。你用嗰下呢，先去清泥啦。咁呢啲咁樣嘅薑呢，其實佢除咗香之外呢，佢 size 好細嘅。佢裏邊嗰啲顏色呢，就超級的黃嘅，而且呢，佢係比較辣嘅。嗱，你唔好諗住啲薑大嚿先會 work 㗎，其實細嚿嗰啲呢，其實仲辣嘅。咁我個人就好中意呢隻細薑，但係真係唔成日買得到。咁所以如果大家見得到呢，就一定要買啦。但係又唔買得多喎，因為香港地你啲薑呢就好容易發嘅。你知香港地呢就發財都好容易噶嘛，但係連啲薑啊，甚至乎啲蒜頭呢，你要發芽呢，都好容易嘅。嗱，我哋繼續嗱。首先呢，就將我啲葱段呢，就好似圖上面咁樣，咁就將佢成條啦，就切段啦。你唔好切到一粒粒啊，因為好即出咗嚟個味呢，唔係嗰樣嘢嚟噶。嚴格嚟講呢，你差唔多係攞啲薑片同埋嗰啲葱呢，攞去炸一炸佢。嗱，唔係炒，係炸一炸佢。咁你用嘅油呢個量呢，係要有翻啲高度嘅，就唔係滴滴咁少嘅。咁出到嚟呢，你啲葱呢就會變咗會焦糖化得嚟，仲會脆嘅。咁但係我哋就唔係食咗嗰啲葱，亦都唔係食咗啲薑。當佢哋呢炸到呢，即係好似個樣好似鬆脆咁嘅情況之下呢，你就撈起啦。哇！跟住呢，你嗰隻鑊呢就 very good 噶啦。咁你又可以將你嘅雞件呢，呢個時候呢，就掟埋落去炒下佢，又落下一啲嘅酒啊、胡椒粉啊、少少糖啊咁樣，少少老抽啦，等佢上色啦。嗱，呢啲呢，即係呢啲咁嘅手勢呢，係隨意嘅啫。總之最重要嗰個靈魂呢，就喺你個葱嗰度。嗱，我再講多次，啲葱呢係要炸到佢脆噏噏呢，你啲油先有嗰種葱油味㗎。咁於是乎呢，你就炒到佢即係嗰堆嘢，即係嗰堆雞件呢熟咗啦。你焗一焗佢，收細火，等佢收翻個汁。嗱，你就如果覺得譬如話炸完酒之後嗰個鑊呢好似好乾身咁，你係可以落少少熱水。
係啦，少少熱水得噶啦。咁啊，我就比較怕鹹嘅，所以我連嗰啲咩史雲生清雞湯咧我都唔落嘅，我淨係落水，就係熱水，咁就保持翻嗰個鑊呢，嗰個溫度呢，就係翻咁高啦。就凍水唔係唔得，即係不過你咪由頭又你要嚟過咯，咁出到嚟個效果冇咁好食㗎。咁啊，冚一冚個蓋，大約係幾分鐘到，咁你咪打翻開見佢收汁呢，咁單嘢搞掂㗎啦。咁希望大家有一個即係開心啲嘅晚餐啦。咁啊，下次再傾過，拜拜。